開箱嗰剎那咧，你係會有興奮噶嘛？我過咗100步噶啦。中國嘅車我係第一架開咯，第一次開咯。即係之前我唔理你日本車、歐洲車開過無數架，但係中國嘅跑車我係第一次開，所以感覺上係特別開心，好榮幸啦！我哋中國能夠做到咁嘅車喺世界舞台裏邊，又贏到咁多場嘅賽事。咁身為中國人，我覺得應該要買一架嚟玩下嘅。今日我係第一架嘅買中國車嘅開始。其實佢哋知嗰個熱潮咧係未退過嘅，咁佢哋今日嚟佢個心情係好開心攞架車咧，每一個人都係期望等咁多個月啊，所以今日咧佢哋即係開箱佢係一種好開心嘅。我銷量而家其實冇跌過㗎，係問題上係我自己交唔到貨俾人哋，希望佢哋理解到啦。而家我車庫裏邊已經有100幾台喺度㗎啦，全部都賣晒㗎啦。咁新單如果再訂都要年尾㗎啦。咁我希望嗰個銷量咧會喺今年內咧係達到200度啦。